好啦，喺呢度呢，又多謝大家繼續睇我哋呢個嘅頻道啦。咁我哋呢，依家係講緊DSE 2013年 Paper 2啦。咁我哋去到第16條。咁第16條呢度呢，就講緊有個半圓啦。咁有直徑 AB 啦，呢條直徑係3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就唔理，因為圓講親圓呢，通常都用半徑㗎啦。咁你個半徑喺中間啦，你就直接喺中間呢攞個求其畫一點啦，當圓心啦。咁所以呢度3啦，除2即係5啦。咁跟住呢，因為畫埋呢條落去啦。咁呢度呢，嗱小心啲啊！呢度唔係直角嚟㗎，冇直角㗎，唔知㗎。AC 係2啦。咁跟住呢，你就可以用啲長度嚟揾得翻呢一隻角係幾多度啦。咁呢，你一齊揾下啦。咁呢個可以點揾呢？即係 cosine formula 啦。咁呢就會係揾得翻呢隻角嘅大細。咁呢就會係 C 嘅2次等於 A 2次加 B 2次減2個 AB cosine。我哋想要揾嘅呢一隻圓心呢一隻角，即係當佢係 theta 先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揾到呢隻 theta 啦。咁呢，你撳一撳計數機呢，就揾到隻 theta 係幾多呢？咁呢，你就揾到隻 theta 係83.620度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要揾呢一個線形面積減咗呢一個三角形面積啦。咁呢就會係，咁呢個線形面積就會係派 r2 次再乘翻83.620除360，再減咗呢個嘅面積就係1/2 AB sin 呢隻角。咁你應該會計得到個答案呢，就係 B 啦。因為呢啲呢就齋背式咁樣，冇特別啦。好，咁我哋呢去到第17條，17條呢其實都係一條背公式嘅題目嚟嘅。因為呢度呢就有個圓錐，有一個半球體。咁佢話呢個圓錐嘅半徑同高呢分別係3同4。咁呢，跟住就問你個總表面面積。咁因為總表面面積呢，就要圓錐嘅總表面面積呢，就會係派 r l， 呢條 l 呢，就會係5。咁所以呢，都係齋背公式啫。派 r l 再加翻半個球體，即係4/2派 r2。咁呢，所以呢，就係9、2、18加15即係33派啦。所以答案係 B 啦。好啦，去到我哋第18條啦。18條呢度呢，呢個梯形啦 ，AD 平行 BC 其實呢句廢話嚟嘅。梯形咁好明顯有一對平行線啦，唔通呢對平行咩？咁同埋呢，比2:3，即係呢個2比呢條成條3啦。咁其實可以寫翻到呢2比成條係3。咁跟住啦，E 係 BC 嘅終點，因為2:3嘅話呢，有終點。咁其實你可以寫1.5同1.5嘅，但係我唔係好中意咁樣寫1.5同1.5。咁所以呢，將個比呢倍大咗佢。咁呢度呢，就唔再寫2啦，改咗佢啦，就變咗做4。呢度呢，就可以兩個都變咗做3。咁呢都係2:3，因為終點啊嘛。咁我哋就可以用得翻啲嘢啦。AC 相加冇特別，跟住呢就係 CEF 36。
咁好啦，呢度呢，記住一樣嘢啦，因為平衡嘅話呢，就一定會有一對相似三角形㗎啦，就係上面呢對同下面呢對。咁所以呢，呢個係4:3嘅話呢，佢個面積比就係16:9，16:9，因為比嚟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目標想揾 A、B、C、D 成嚿。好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如果要再做到落去呢，我哋要揾啲咁樣嘅三角形切開佢啦。點解呢？因為呢，我哋有呢兩個三角形呢，佢哋個面積呢一樣嘅。咁跟住呢一嚿個面積呢，亦都同呢個面積一樣，因為呢個3呢度3，佢哋同一個高嘅，呢個叫等高嘅三角形呢，佢哋面積一樣。咁所以我哋目標要揾呢兩嚿。點樣揾呢兩嚿呢？咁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呢度呢，頭先用咗相似啊嘛。其實呢度呢，你其實可以好簡單寫翻啲邊長比落去4:3，4:3。咁所以呢，呢度呢16呢就係4×4乘出嚟嘅，所以呢兩個呢就係4×3，所以呢個呢12，呢個都係12。咁同樣嘅12同9加埋21啦，所以呢個都係會係21啦。好啦，咁當我哋寫晒呢幾個重要嘅數啦，咁呢就會有21、16、9、12、12，但係呢，望翻上面先有冇前設？前設呢就話呢一個呢係36，CE，F 係呢一嚿係36嘅話呢，但係依家呢，我哋個比呢係9嚟嘅，所以呢，要將呢個數呢倍大4倍呢先係36。咁所以將呢5個數呢加晒佢，再乘翻4呢，就係我哋個答案啦。咁所以呢，就會係12、13、14、19、50、70乘4，所以 C 就係我哋個答案啦。好啦，去到第19條，19條呢度呢，好多同學可能會俾佢陰咗，就係佢冇講俾我哋聽 E 係圓心嚟㗎，可能好多同學當咗 E 會係圓心啦。咁記住啊，佢冇講啊，唔好亂嚟啊。咁呢，佢就係講 AB 等於 AD，AB 等於 AD，即係呢個係等腰三角形咧，呢啲角會相等啦。畫低佢先，呢隻角等於呢隻角。但係呢，你再睇落去呢隻角呢，同呢隻角又會相等，因為呢，同公形內嘅圓周角。咁跟住啦，仲有平衡喎，AD 平衡 BC，AD 平衡 BC，即係呢度係一隻錯角，呢度呢都會係一隻錯角。好啦，呢啲角全部畫晒都係相等嘅，原來。咁所以呢，呢隻74呢，就即係呢兩隻加埋，即係一隻係37度啦。呢隻又係37度，全部都37度。好啦，咁原來呢就可以揾得到啦。其實都唔使寫咁多隻咯，因為呢1、2、3加埋呢隻呢就會係三角形內角和啦。咁所以呢，37乘3 3721啦，一字尾，所以個答案應該係 C 啦。唔再計啦。好啦，去到呢度佢講咩呢？啲方位咁跟住問你佢 Q 測 P 嘅方位，咁即係呢，你要喺邊度擺個十字落去呢？就會喺由 Q 啊嘛。佢話呢個由 Q，所以呢，喺個 Q 度畫個十字。咁你要揾嗰隻角呢，就會係呢一隻角嘅大細啦。因為呢，佢全部都係 N 啊、S 啊嗰啲物體，咁呢，呢邊望下面喎，望下面好明顯 S、E 啦，唔知係邊個度數啫，咁所以 A、B 呢就一定錯㗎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就擺翻啲嘢落去啦。O 測 P 就即係86度，即係呢一隻就係86度。好啦，O 測 Q 呢就32度，咁所以呢，呢隻係32度，呢隻係4度。好啦。
咁跟住呢，就再嚟啦，即係呢隻係4度，呢隻唔知。好，呢度呢就係58度。好，好啦，跟住再望翻條題目，因為睇漏咗少少嘢。佢話呢 P 及 Q 呢，即係呢點同呢點呢，同個 O 呢係等佢嘅，呢個好緊要啊！等佢，因為呢冇等佢就做唔到，因為呢個計唔到數呢啲度數。咁我哋呢，一等佢呢，即係呢個等腰三角形啦。咁呢度62度呢，180減62，就即係118，118除2係59，所以呢度呢係59，即係27啦。咁所以原來正確答案就會係 D 啦。